慈悲仁愛嘅天父上帝，我哋多謝你，引着你嘅憐憫與大愛，你賜下你嘅獨生愛子耶穌基督嚟到呢個世間，替我哋承擔罪嘅刑罰，被釘喺十字架上，俾我哋有自由同埋豐盛嘅生命，時時都有喜樂。雖然貧窮，但係靈裏邊富足；雖然我哋身體軟弱，但係靠着主，我哋就剛強。我哋願意將呢個得救嘅好消息傳俾身邊嘅親朋戚友，等佢哋都可以同樣得到呢個寶貴嘅救恩。因為我哋深信呢個福音好消息係神嘅大能，只要我哋將基督嘅十架大愛傳揚，神就必定按住你嘅時間去成就。多謝你垂聽我哋嘅祈禱，禱告奉主耶穌基督聖名。